2023年第7條，下面邊個 statement 關於 aqueous ammonia is incorrect 咁樣嗱？一望到 aqueous ammonia 呢一個字咧，我哋要即刻諗起就係咩咧 ？weak alkaline， 一定係講呢啲㗎啦，無啦啦講到 aqueous ammonia 嘅話，好啦，咁然後我哋逐個睇啦噃。第一個佢話 aqueous ammonia is weak alkaline， 正確啦呢句説話。嗱，記得我講過㗎啦，嗰陣咧每次做親呢啲題目講嗰啲 statement 啱定錯，自己剔咗交叉先，最尾先睇翻佢問你 incorrect 定 correct。如果佢問你 correct 嘅，揾翻剔嗰個出嚟；問 incorrect 嘅就揾翻交叉嗰個出嚟，咁先至會令到你唔會因為 careless 嘅嘢令到你圈錯個題目啊！記住啊！好啦，到B 啦。佢就話 concentrated 嘅呢個 aqueous ammonia 係 corrosive 嘅，咁呢個咧我哋就算低 form 啊 form 2都學過㗎啦。逢親係濃嘅酸、濃嘅鹼，無論強弱都好，都係 corrosive 嘅。好，第三個 aqueous ammonia can be used to distinguish between PbNO3 同埋 AlNO3 嘅 free 咁樣。好啦，嗱呢度咧就係講緊個 reaction 啦噃。OK， 咁我哋咧其實都講過一樣嘢嘅，逢親例如 NaOH 啦同埋 NH3 啦。OK， 咁我哋講緊過量嘅情況之下，咁如果加咗落一啲嘅 metal ions 嘅時候咧，有啲係能夠 redissolve 嘅，咁呢度就同大家一齊再睇啦。例如話啦 ，precipitate from ZN 二正嘅話咧，如果我哋加過量嘅NaOH 又或者過量嘅呢一個 NH3 咧，都係能夠 redissolve 嘅。OK， 咁然後剩翻嗰啲點樣記啊？我哋話過 ABC，OK，ABC，OK， 剩翻仲有個 G 咁樣嘅。係啦 ，ABC 啦 ，OK， 好，咁然後呢度其實就係即係咩咧 ？A stands for Al 三正 ，B stand for Pb 二正 ，C 呢度 stand for Cu 二正，最尾嗰個 G 係 Ag 正 ，OK， 呢一紮嘅 precipitate 嗰啲嘅oxide 啦，咁其實都係能夠 redissolve 喺翻相應嘅 NaOH 又或者 NH3 入邊嘅。好啦，咁然後今次題目佢就話啦，一個係 Pb 二正，一個係 Al 三正。首先一加咗可能少量幾滴啦嘅 aqueous ammonia， 我哋應該大家都會見到 PbOH2。呢度係逐個寫啊。呢度我哋會見到 PbOH2 係啦，嗰個 precipitate。而呢度咧，我哋就會見到 AlOH3 呢個 precipitate。而佢哋分別可以用喺咩咧？咁我哋會話啦，呢一個嘅 PbOH2 其實係會用喺呢個嘅 NaOH。AlOH3 咧都會 redissolve 喺呢一個嘅 excess NaOH 嘅。咁關唔關 NH3 事咧？唔好意思啦，唔關。OK， 原來係分辨唔到㗎，因為兩個加落去，你加過量嘅情況，大家都係不能夠 redissolve 嘅。咁所以呢一個分辨唔到啦 ，C 係錯嘅。好，咁最尾睇埋 D 嗰個先啦。當 aqueous ammonia 加咗落 CuSO4 until in excess， 一個 deep blue solution 就會 form 咁樣。好啦，嗱，首先第一樣嘢，我哋用呢個嘅 ionic equation 去寫啊 ，D 呢一 part。好啦，首先 Cu 二正，咁我哋會加翻兩個嘅 OH 負啦。嗱，記住 aqueous ammonia 一開頭做 reaction 咧，都係拎緊嗰啲嘅 OH 負去做嘅啫，因為佢係 alkaline 嚟嘅。係啦，咁點解 alkaline 咧？咁樣又岔開少少題外話啦。我哋話 NH3 再加水，佢做 react 之後咧，佢會變成咗 NH4 正同埋呢個嘅 OH 負啊嘛，係咪？所以咧成個 solution 入邊係會有 OH 負嘅嚇，咁我哋會拎咗啲 OH 負嚟做 reaction 先嘅。OK， 好啦，首先變成咗呢個嘅 copper-2 hydroxide，咁而 copper-2 hydroxide 咧，佢先至會再同 excess 嘅情況之下，我哋嗰個嘅 NH4 做NH3 做反應嘅。咁而 NH3 嚟講咧，我哋會有4個。然後咧就會產生咗個 complex ion， 咁就係 CuNH3 二正。由於本身 Cu 都係二正嘅，佢黐住咗4個嘅冇 charge 嘅 NH3 咧，總體都仲係二正嘅。然後就會產生翻2個嘅 OH 負。OK， 而咁嘅情況之下咧，嗱記住呢啲係 AQ 㗎，所以 redissolve 咗㗎啦。咁而我哋會話咧，呢一個咁嘅 complex ion 咧，其實就會係 deep blue 嘅。咁所以今次我哋應該係會見到一個 solution 係 deep blue 嘅。嗱，咁都再講埋少少啦，就係我哋上面呢一個嘅 CuOH2 啊，佢就會係 pale blue 啦，會特登講明啲顏色嘅，係啦 ，OK， 呢一個係淺藍色嘅 precipitate。咁而呢個咧再 redissolve 咧就會產生一個 deep blue 嘅 solution， 會係咁嘅。咁所以咧 D 呢個係正確，咁所以啦 A、B、D 都正確，得 C 係錯嘅啫。咁而題目問緊我哋嘅係 incorrect， 所以答案咧就係 C 啦。